Hello， 歡迎大家翻嚟我哋細豆嘅 channel 啊！咁咧我係阿寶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我嘅中秋節裝飾 planning。冇錯，我哋今年嘅裝飾咧就我有一個 idea 咧，就同咗我幾位同事一齊分享啦。咁咧其實咧就係喺我哋 counter 嘅前面位置啦，就有一隻超級巨型嘅兔仔，就係咧中國傳統，唔係應該係屬於香港傳統嗰隻燈籠兔仔，冇錯，就係呢一隻啦。我要係超級大過一個人嘅兔仔。跟住咧就會喺個草地上面，咁然後啲草地上面有張野餐墊，跟住咧上面就係一個滿月，然後咧後面呢度咧就有個夜景咁樣啦，即係有星星啊，有天空啊，咁咧就營造到好似咧中秋我哋出去賞月咁樣喺張紙上面坐喺度，哇！呢個 idea 係咪好刺激㗎？諗起到冇錯，其實咧做呢一單嘢咧，我哋都做咗起碼2-3個禮拜，係好俾心機去做。我一齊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我哋做嗰個花絮係點樣，一齊去片幕下。其實今次呢個 project 對我哋團隊嚟講呢係一個非常大嘅挑戰嚟，真係第一次做燈籠，仲要第一次做一隻人咁高嘅燈籠。我當時呢係完全冇諗過，原來呢件事係咁複雜，因為首先要有一個設計圖啦，咁就要計好晒啲比例，究竟每一條要幾長幾高啊，咁跟住呢都好彩工程部同事係好樂於助人嘅，咁佢會幫我哋手一齊去砌呢個骨架出嚟。呢個骨架之所以可以形成到呢，真係都要好多謝工程嘅同事，用咗差唔多1個禮拜時間拼砌，拆完又再砌，跟住終於俾我哋呢就諗好咗個骨架搞掂啦。一骨架完咗呢，就成功咗一半啦。跟住簡單鋪一層白布啦，然後就係不停重複去剪呢幾隻顏色嘅條條，一張一張咁樣黐上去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兔仔個身啦，係咪就咁睇落去都見到好大隻啊？認真咁講啊，我哋真係呢好花心機，不停剪，剪完呢就一條條咁樣黐上去。嗱，俾大家望真啲，呢啲呢係逐條黐上去噶，我哋冇偷懶噶。耶！當初我設計咧要用呢一隻兔仔，其實另一個主要嘅原因咧係想為大家創造一啲集體回憶。因為咧整完之後，好多公公婆婆咧都走嚟同我哋講啊，我哋細個都係玩呢個燈籠噶。睇住佢哋帶自己嘅小朋友過嚟影相，然後再分享自己故仔，其實我哋都好有成功感啊！希望今次嘅中秋裝飾咧，唔單止小朋友見到開心，連大人見到咧都會覺得好興奮嘅。唔知你哋細個又有冇玩過呢一隻兔仔燈籠呢？我哋邀請你哋咧嚟到我哋5座 counter 對出，同我哋呢一隻超級無敵大兔仔合照過中秋。耶！